Hello， 大家好，我係小海。咁咧原本冇諗住拍片嘅，但係點解最後尾都係諗住開片呢？咁樣咁就係因為咧，我聽日就要返香港啦。咁其實呢件事咧就係我極度冇諗過會發生啦，同埋係唔係太過情願嘅情況下，但係我都要返香港。咁點解咧？係因為我尋日去 immigration 申請呢個 Spouse Visa 嘅時候咧，俾人 reject 咗。咁所以咧，我就想將呢一個嘅經歷咧，將呢一個去 immigration 搞 Spouse Visa 嘅黑仔經歷咧，都想同大家去分享啦，同埋去講一講啦，令到更加多嘅人咧，如果去申請 Spouse Visa 嘅時候咧，就唔會咁多撞板嘅地方啦，又或者係要準備嘅一啲嘅心理情況係啦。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今次呢條片咧，其實就冇話一啲太大嘅組織。我冇話組織過一定要係點樣講啦，咁樣先同大家分享。我諗住純粹係一個好似講我自己親身經歷啦，同埋一個閒聊嘅性質，同大家傾下偈嘅啫。咁事不宜遲，而家即刻去片啦。咁首先咧，又講一講啦，點解我會搞呢一個 Spouse Visa 先？因為咧，可能今次咧就係你第一次睇我呢條片嘅，咁都想同大家講一講我個背景先。我咧就係香港人嚟嘅，我嫁咗嚟馬來西亞，而我咧結婚嘅方法咧係喺香港度註冊結婚。咁註冊完之後咧，我就喺香港嘅領事館，喺灣仔嗰個嘅馬來西亞領事館，我攞咗香港嘅結婚證書。之後咧，我就等咗大概年幾嘅時候咧，我先至再翻嚟馬來西亞呢一度咧，就係而家開始搞呢個 Spouse Visa 啦。咁點解我會有呢一個嘅部署或者 planning 咧？咁就係因為我喺香港結完婚嘅時候，咁啱我屋企人咧就係生病啦，有啲事情要發生，咁所以咧我冇辦法嚟馬來西亞呢一度咧係攞翻嗰個結婚證書，咁所以咧我先至會係揀喺香港度攞結婚證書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喺香港攞得結婚證，即係馬來西亞個結婚證書，你就預咗呢一邊嘅 system 咧，就要 update 大概半年至到1年嘅時間咧，你先至係可以嚟申請 Spouse Visa 嘅。咁之前我好多唔同嘅片咧，其實都有分享過㗎啦，有興趣就睇翻究竟點樣去結婚註冊啊呢啲咁樣嘅，就睇翻我之前條片啦。咁呢條片就唔長氣唔講啦，主要咧就係講我申請 Spouse Visa 嘅心路歷程，真係非常之心累大家。我係未試過咁攰嘅一種心理嘅狀態啦，我覺得係身心都好攰嘅。點解呢？係因為好啦，咁隔咗年幾啦，即係今年嘅12月份度呢。咁其實我係10月就已經入咗境㗎啦。咁我10月入境嘅時候呢，我仲未諗住去搞 Spouse Visa，因為我香港仲有好多嘅一啲文件啦，有一啲嘅事情啦，我係需要去處理嘅。咁所以呢，我就係諗住到時候我真真正正決定啦，會長久地 stay 喺大馬啦，我先至去搞呢個 Spouse Visa。咁但係呢，我香港嘅文件就遲遲未通知我係搞得掂啦，咁所以咧就一路喺度等啊，咁一路等落去咧就等到已經12月㗎啦，咁差唔多咧又接近咧要離境嘅時候啦咁樣，咁我就諗，哎呀咁其實橫掂都係要等，都係要坐喺呢一度㗎啦，咁不如我去搞 Spouse Visa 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先會有呢一個決定咧喺12月頭咧我就去準備搞呢個 Spouse Visa 啦。咁好啦，問題就嚟啦，搞 Spouse Visa 呢一件事咧。咁因為咧，我而家嘅情況咧係跟住先生去唔同嘅地方去工作啦，咁所以咧，我哋係每一個禮拜咧都會出現喺 KL 啦，會出現喺柔佛州啦，亦都會出現喺馬六甲嘅。咁對於我一個咁複雜嘅人啦，點樣講會複雜咧？係因為好多人申請 Spouse Visa 嘅時候咧，佢會問你個住址係住邊嘅。咁如果你淨係住喺同一個州份、同一個地方，咁你就去揾翻你所屬相對應嘅搞 Spouse Visa 嘅 immigration team 就已經可以㗎啦。咁但係問題就嚟啦，我係有3個唔同嘅地址嘅喎，咁所以應該要點樣做呢？咁所以第一步呢，我哋就係去咗呢一個柔佛州。咁所以喺12月頭嘅時候，我就去咗柔佛州嘅 immigration 嗰度，稍為去問一問啦，去攞啲 list 啦咁樣。我係本住一個心態，12月份整到就整啦，整唔到嘅話，我至少要會知道有啲乜嘢嘅文件我需要處理啦，需要啲咩文件 prepare 啦，咁我起碼唔會咁趕啦。我雖然整唔到，我可以下一次可以再整啦，咁樣嘅一個心態去 prepare 嘅。咁好啦，咁第一次咧進入呢一個嘅 Crown 嘅 immigration 咧，我真係有少少唔知點講啊，有少少嚇到啦，因為咧佢入邊一打開到門。咁首先咧，官員咧就真係得好少啦，2-3個人，但係人係好多啦。
咁佢就全部坐晒喺度啦，大家去影相啦，排隊攞籌啊等等嘅情況。咁我哋就真係行埋去度問佢關於 Spa Visa 嘅一啲資訊啊等等啦。咁個官員就話：哦，咁你等一等啦咁樣，咁就叫我哋坐埋一邊。咁結果咧，我哋等咗大概我諗半個鐘至1個鐘到嘅情況下啦，就等佢再帶我哋去其中一間房度。佢就問：你呢度申請做乜嘢㗎？咁樣，我哋就同佢講要搞呢啲 Spa Visa 文件。咁嗰陣時咧，啲官員咧就攞一份 form 出嚟啦，又叫我哋等一等啦咁樣。咁諸如此類咧，又再等咗可能20分鐘啊，至到30分鐘呢段時間。咁所以成個過程我哋等咗個幾鐘啦，先至有官員咧過到嚟啦，就係講嗰個文件啦，係你要準備啲乜嘢。咁嗰次咧，因為我哋第一次申請，我哋真係唔係好了解啦，咁所以問下佢會有啲咩 prepare 啦。咁佢就俾咗一個 list 我哋啦。咁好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就真係翻去自己望下份 form 啦，之後咧就再睇下有啲咩嘢要準備啦。咁咧，我去先生睇呢份 form 嘅時候，佢就覺得哇，極度複雜，好多嘅一啲嘅 form 啦，佢都係英文啦加馬拉文啦，之後你就要填好多唔同嘅嘢啦，而且有好多一啲嘅嘢咧，入邊係唔知佢係講乜嘢嘅，例如係會有啲咩 security bond 啊，跟住會有一啲係要攞一啲嘅會稅印啊，要去邊度吸啊，即係你好多一啲好多嘅移民 question mark 喺個腦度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又再將我哋識寫嘅嘢已經填晒份表度啦，可以準備嘅文件咧就準備咗一部分啦，咁有啲就未準備晒嘅。咁我哋咧就諗住再去呢一個 immigration 廳咧，再問第2次，問下佢一啲我哋唔識填嘅位置應該要點樣寫，同埋係啲乜嘢嚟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又拎呢份表格啦，又去揾嗰個官員啦。咁結果咧，第2次嘅時候咧，我哋又等咗個幾鐘啦，之後佢再叫我哋入房。今次咧，我哋就問佢一啲唔識嘅嘢啦，一啲嘅問題問佢嘅時候咧，佢居然答唔知道。跟住我哋咧就嚇親。話咁應該我哋要點樣處理，要點樣做啊？咁嗰個官員就話：我都唔係好清楚啊，咁你就放住喺度先啦咁樣。咁我哋就即係我哋兩個係完全啞口無言，唔知可以講啲乜嘢好，因為我哋係一個入去嘅性質，真係行入去 immigration 廳係乜嘢都唔知嘅情況下，想了解多少少某一部分嘅嘢係點樣處理，啲文件係要點樣搞出嚟啦。入邊有啲 form 入邊要填嘅嘢，例如 security bond 係啲乜嘢嚟㗎？想問清楚，點知個官員係答唔知道。咁所以咧，我嗰一刻真係崩潰啦。我哋亦都係相信即係如果繼續喺嗰個 immigration 度搞咧，應該係搞唔到㗎啦。咁所以我哋就已經離開咗。咁之後咧，我哋繼續陸續續揾其他唔同嘅 agent 啊等等嘅嘢啦。咁但係佢哋嘅報價咧都係比較貴嘅咁所以我就冇再揾 agent 啦，因為係幾千蚊啦，至到成幾萬蚊啦都不等啊！真係個價咧都好多唔同嘅 range 啊。咁呢啲咧我就唔想喺度繼續講得太詳盡啦。咁所以咧喺 crime 嘅 immigration 咧，我哋前後跑咗2次啦，咁已經係失敗，冇辦法可以再相信呢一個 immigration 廳講嘅嘢啦。我哋都已經唔知道啱唔啱。咁於是乎咧，我哋咧再部署啦，就再隔多1-2個禮拜咧，我哋就決定咧去呢一個 KL 嘅 Putrajaya 嘅總部嘅 immigration 嗰度問啦。我哋相信嗰度應該會更加清晰嘅咁樣。咁所以我哋咧就去咗呢一個 Putrajaya 嘅 immigration 啦。點知去到嘅時候，我哋嚇親啦！哇，條龍咁大嘅，我哋揾咗好耐咧，先至揾到個 reception 位。之後咧，我哋就排隊問佢要啲乜嘢啦。咁果然 Putrajaya 嘅 immigration 廳咧，佢哋答嘅內容咧都係非常之詳盡啦，同埋比較合理嘅。咁但係由於真係排隊嘅人係非常之多啦，佢好難一一咁樣同我哋慢慢長談。咁所以咧，佢就俾咗份新嘅 form 我哋啦。咁就叫我哋要有啲乜嘢嘅 list 去準備啦，有啲乜嘢你係而家可以去跑 Putrajaya 嘅一啲嘅總部去攞文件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根據 Putrajaya 講嘅內容啦，我哋就去準備啦咁樣。好啦，問題又嚟啦。之後咧，我哋就問佢啦，就話我哋同佢分享我哋喺 crime 嘅經歷啦。咁個官員都有少少嬲嘅 reception 嘅官員就話點解可以咁樣答問題㗎？作為官員係唔可以咁樣講話唔知道嘅喎，咁樣啦。Anyway， 咁呢件事都已經過去㗎啦。咁我哋就跟住Putrajaya immigration 嗰個人啦講嘅內容啦，我哋就去跑一啲嘅 department 啦。咁原來咧，
我哋咧喺香港結完婚之後啦，再喺香港嘅領事館拎埋張馬來西亞結婚嗰張綠色 shirt 都好啦，係未 complete 嘅。你係需要去翻 Putrajaya 嘅總部度啦，之後咧就去排隊啦。我唔記得咗係 JPN 定係邊度啦。咁總之佢會有一個 department 咧，就係叫你去嘅。咁你去到之後咧，你就要同佢講翻你喺香港嘅領事館拎咗張結婚 shirt 喎。咁但係咧我都需要攞翻啲證明文件咁樣。咁佢就會 print 咗一張白色嘅紙，咁就話俾你聽，你喺就會有證明你喺香港嘅灣仔係攞過嗰張結婚證書，喺邊日去攞咗，之後就有我同我老公嘅名喺入邊咁樣咯。咁呢一張紙咧先至叫做 complete 嘅。咁好啦，我哋就覺得咁好啊，我哋就諗住喺 Putrajaya 嘅 immigration 度整啦咁樣。點知我哋就問呢一個 reception 問問題嘅時候，我哋就問，其實咧我哋依家咧就有個煩惱，就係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地址啊，咁所以我哋唔知道應該要喺邊一個所屬嘅 immigration 嗰度搞。咁本身咧喺Crown 嘅，即係喺柔佛州嘅 immigration 咧，就答我哋嘅時候就講話，其實你喺邊度整都係冇所謂㗎啦，你中意就得㗎啦咁樣。咁點知咧，去到 Putrajaya 嗰陣時咧，佢嘅講法就唔同啦。佢嘅講法就係你要根據翻你揀你要住邊個地方，咁你就真係去翻所屬嘅州份啦。咁因為我哋個 case 係比較複雜啦，咁其中咧喺吉隆坡嘅屋咧，我哋真係買咗嘅，咁所以佢哋主張咧，我哋去寫翻喺吉隆坡呢一邊嘅屋，咁所以咧係跟翻吉隆坡呢一邊嘅 immigration 啦，咁所以最後尾咧我哋要揀吉隆坡嘅 immigration 啦，咁佢咧就叫我哋咧係去翻所屬嘅 immigration 啦，咁所以咧我哋最後尾就係要揀呢一個嘅 share alarm，咁所以咧就唔再喺 Putrajaya 呢一個 immigration 度搞啦。咁所以咧前後咧就係原來我得出一個結論，係你咧要根據翻你自己填你要申報嗰個地址啦，你要去翻所屬嘅一個嘅 immigration 嘅，就唔係跟你老公嘅 IC 嘅，因為我老公嘅 IC 咧佢就唔係吉隆坡人啦。咁但係咧原來都唔係跟 IC 嘅啦，係跟你呈報嗰個地址，你要去翻所屬嘅一個 immigration。咁所以咧，我哋係前後係換咗3個 list 嘅，因為咧佢唔同嘅 list 咧，原來嗰份 form 咧係 standard 係唔一樣嘅，咁所以填嘅嘢係唔一樣啦，要準備嘅嘢係唔一樣嘅。咁咧呢樣嘢係令到我哋非常之詫異，因為我哋係根據柔佛州嘅 standard 去處理我哋嘅文件去填 form， 點知嗰份 form 係唔用得啦。我哋再根據 Putrajaya 嗰份 form 去處理嘅時候，原來又唔一樣嘅，最後尾又要去跟翻 share alarm 嗰張嘅 immigration 嘅 list 去 prepare 啦。咁所以咧就真係好攰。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真係要去搞 spouse visa 之前咧，最好真係去一去 Putrajaya 嘅總部度問一問究竟我屬於係邊一個嘅 immigration， 我去做翻。你就聽 Putrajaya 嗰邊講，其實係會走少好多嘅冤枉路。真嘅，因為 Putrajaya 佢始終嚟講咧係總部，佢答問題咧佢唔夠膽亂咁答你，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咧，我會覺得係有信心啲，因為咧我已經問咗好多唔同嘅官員啦，跑過唔同嘅 immigration 啦，每個人講嘅嘢嘅內容咧都係會有出入，都係會有唔同，你係會成個人係好多問號喺個頭頂，你唔能夠相信任何人，同埋你係會覺得好質疑自己究竟而家做緊嘅嘢係唔係啱。因為你會覺得你就算準備晒好晒所有嘢之後，到頭嚟係有機會所有嘢都其實唔啱或者係錯嘅，係真係會令你有個好自我懷疑啦、好攰嘅一個情況。咁所以成個12月啦、1月、2月、3月，我都係不停咁跑緊唔同嘅 immigration。好啦，大家咁我喺 Putrajaya 咧嘅 immigration 廳走完一輪啦，再攞埋我要嘅文件之後咧。最後尾咧，我就去咗 KL 嘅其中一間 immigration 廳嗰度，咁我就揾到一個嘅 agent 啦，係啦，咁我揾到一個 agent 啦，咁佢咧其實都 kind of 你可以叫 agent 啦，或者可以叫稍為少少嘅跑腿啦，咁佢咧就係比起 agent 咧就收費合理啲啦，因為佢係唔會幫你話我處理晒好所有你嘅文件，佢唔係嘅，佢嘅性質咧就係
喺個 immigration 度咧，佢其中有一間房仔咧係佢自己做嘅生意啦。咁嗰個姐姐咧，佢就會幫你去填表啦，去幫你去入紙申請。你幾時嘅 booking 啦？你要幾時去見官員啦？然之後咧，佢亦都會幫你去走一啲嘅政府部門去吸引嘅咁樣。咁但係當然有啲政府部門你都係需要自己去走㗎啦。咁呢個我等陣再講啦。咁所以咧，我哋最後尾咧就喺 KL 嘅其中一間 immigration 咧，我哋就揾咗呢一個 agent， 我哋就問清楚佢，因為我哋會覺得你作為一個 agent 咧，你應該會接到好多唔同嘅 case 嘅，咁所以我哋都想睇一睇呢個 agent 嘅咩意見啦。咁我哋就問佢呢啲嘅情況啦。咁佢都係同 Putrajaya 講嘅官員一樣啦，佢就話你所屬嘅區域啦，你一定要去翻 Shah Alam 嗰邊嘅 immigration 度見官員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最後尾俾咗，我唔記得咗幾百蚊啦，好似200-300蚊俾呢個姐姐咧，就幫我哋去攞呢一個 Shah Alam 嘅 form 啦、list 啦，根據 Shah Alam 嗰邊嘅 standard 啦，我哋就去準備晒我哋嘅文件啦，同埋呢個姐姐會幫我哋填 form 啦，幫我哋 booking 嗰個嘅見官員時間啦。咁我12月嗰陣時去揾佢嘅，我係要排到4月份，我先至可以見官員。咁所以咧，奉勸大家，如果你係有心理準備要搞呢一個嘅 Spouse Visa 嘅時候咧，你真係及早去 booking，去 book 咗個時間先㗎啦。因為咧真係好緊張，佢哋唔係話我而家想整啦，咁你下個月就即刻會有位，未必㗎。好似我咁嘅 case，Shah Alam 係非常之滿，非常之多人，咁所以咧要排到去4月份先至可以見到官員啦。咁亦都係琴日嘅情況。因為我而家今日拍片嘅4月3號啦，咁我琴日4月2號係見官員嘅，咁但係我最後尾失敗咗啦。咁一陣間再同大家分享點解會失敗啦。好啦，咁揾咗呢個姐姐，我去準備晒好所有啲文件啦。咁其實前後後揾咗呢個姐姐都幾次㗎啦。咁呢個姐姐咧都係每一次同我哋執下啲文件啊，跟住同我哋講每一份文件要去邊度做任何嘅嘢啦。咁我想講咧，佢 Shah Alam 嗰張紙咧，佢入邊又冇。即係佢會教你係有啲乜嘢嘅 list 要準備啦，但係佢亦都冇講話其中有啲文件咧要去邊個部門度吸印啊，去邊個部門簽名啊，原來係冇講嘅喎。咁所以咧我就會覺得好 confused 啦，點解會咁嘅？咁所以咧你分分鐘整嘅途中咧，你係不停要去出入呢一啲嘅 immigration 廳啦，去問官員啦，去問 agent 啦，問任何你可以問嘅人啦，去得出一啲嘅答案或者結論嘅。所以真係好攰。我想講咧。就係例如我講少少例子啦，好似話你要影印老公個 IC， 咁原來你影印完老公嘅 IC 之後咧，你仲要去 chop 印㗎啦，就係前後後咧做咗好多次呢一啲叫 CTC 咧，即係證明咧你去複印嗰張紙啦係正確嘅，係啱嘅，係合乎呢個 standard 嘅。咁所以咧，你就要不停帶住呢啲唔同嘅複印本啦，去唔同嘅政府部門度做 CTC 吸印。咁咧，所以我前後後咧已經去咗唔同嘅政府部門咧 immigration 啦，去做蓋印呢一個程序㗎啦。咁有啲咧就真係喺嗰個嘅 immigration 廳已經係可以吸印啦，係搞得掂㗎啦。咁其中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文件要準備啦。咁呢啲咧我就唔喺今集講啦，因為咧如果我繼續講落去咧就係會好長篇。我純粹係分享下我今次黑仔嘅經歷啦。係啦，咁跟住你要走好多唔同嘅政府部門啦，土地局啊、稅局啊。跟住之後去好多唔同嘅 immigration 啊等等啦，去吸引啦，去做 CTC， 亦都去銀行做 CTC。之後我個香港結婚證書又去呢一度嘅律師行去做 notary public， 做非常之多嘅嘢。好啦，咁之後咧我就以為萬無一失啦，所有嘢都已經準備好晒啦，亦都根據上網嘅教學啦、agent 嘅教學啦、朋友嘅分享啦，我就已經準備好晒所有文件，而 agent 都話你啲文件都應該好齊㗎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就真係4月2號嗰日咧，一早咧我哋就已經去到 Shah Alam 嘅 immigration 度，諗住真係好成功啦，係咪？咁點知咧，我哋去等咗唔係好耐嘅，因為我哋8點幾就已經到達咗啦，咁就等咗大概半個零鐘度咧，就已經係可以見個官員度睇你個文件啦。咁個官員咧就坐喺度。係咁睇我文件嘅時候咧，佢其中一樣嘢咧就係 challenge 我嘅，咁就話啦，話我諗下先，死咗突然間失憶添，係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咧，佢就話我個 passport 咧係一個 China 嘅 passport，咁我就同佢講唔係啊，我係香港 passport 啊咁樣，咁但係佢打開嚟睇咧，佢就話我唔理你係唔係香港 passport 定係 China 嘅 passport 啦，總之我會見到個
曲咧係寫住 CHN， 我就當你係 China passport 㗎啦。咁樣佢咁樣同我講啦。咁所以佢話咧，所有嘅 standard 咧都會根據中國人嘅去申請呢一個 SPA Visa 嘅 standard 咧去睇呢一件事嘅。咁anyway 啦，咁佢講咩就咩㗎係。咁之後咧，佢就 check 我哋嘅文件啦。check 下嘅時候咧，佢咧就拎我嗰個香港結婚證書。就話啦，咦？你張香港結婚證書唔得喎。咁我問佢，咦？點解啊？我哋都係根據個 standard 嚟做，佢已經 Lottery Public 咗。咁佢就話 Lottery Public 唔夠，係要去埋呢一個嘅喺馬來西亞個仲有一個中國領事館，咁你要喺嗰度去蓋印先至得。咁但係由於咧，我哋之前咧已經聽過 agent 講呢一樣嘢㗎啦，我哋都係諗住去揾呢個大使館，但係大使館話佢唔做呢一個服務㗎啦，已經係冇呢一樣嘅服務。咁所以我哋就同翻呢個官員講話，呢一度嘅大使館其實已經冇呢一個幫人哋蓋印嘅服務㗎咯喎，咁樣。咁於是乎咧就拎住我嗰張影印咗嘅香港結婚證書，入邊仲會有個 Lottery Public 嗰個印嗰個張紙啦，佢就入去問官員啦。咁問咗一輪之後，佢就出翻嚟就講話OK 啦，你呢張都 OK 嘅咁樣。咁我就以為萬無一失啦，過咗啦咁樣。點知佢喺度一路 check 好多唔同嘅文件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講話我其中份 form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宣誓印啦，我係要同我老公去發誓話我哋嘅婚姻依然有效。嗰個印咧，佢話嗰個印咧就唔可以喺我哋 immigration 廳樓上嘅一啲嘅房仔咧去揾一啲嘅律師嚟做宣誓，要去法院嗰度做宣誓。咁呢單嘢咧亦都係令我好愕然。點解咁講咧？因為 agent 咧本身都講話佢所屬嘅地區啦，即係譬如話喺 KL 其他嘅 immigration 廳咧，其實咧都係可以去屬下嘅一啲房仔啦，揾一啲嘅 lawyer 啦，其實就已經可以做到呢一個嘅宣誓蓋印㗎啦。咁唔明白點解我嘅 case 係唔可以啦？咁佢話咧，我係一個中國人，咁所以咧我係一定要去翻當地嘅法院啦，去做宣誓。即係普通嘅律師已經唔可以做宣誓啦，一定要去到法院嗰度做宣誓，要跟翻呢一邊嘅 standard。咁我哋就同佢講啦，話我哋其實已經有其他朋友嘅例子做咗，其實都係去啲房仔吸引都係可以嘅喎。咁點解我哋唔得嘅？佢就話人哋係人哋嘅事，我哋係我哋嘅事。咁我哋呢邊嘅 standard 係咁樣就係咁樣㗎啦。咁所以咧，佢就真係唔俾我通過啦，就係因為嗰個印。咁所以咧冇辦法之下咧，佢就將我哋個 booking 咧就重新再改過啦。咁佢就話最快嘅期咧要排到5月15號先至可以再見佢。我當下就已經覺得好攰，真係好心攰，因為我係冇諗過4月2號見完佢之後文件唔 OK 咧，係要再排多1個月之後咧先至會再見佢。咁喺呢1個月嘅期間咧，其實我要重新再整過呢1個月嘅一啲嘅譬如 bank statement 啊、一啲嘅水電單啊，我要重新再部署呢1個月嘅準備啦。咁所以咧有見及此之下咧，其實我今次咧就係仲未成功啊。咁所以我仲未係可以拍到一條片啦，同大家講我要執啲咩文件去，因為始終我會覺得我成功咗啦，我先至可以執文件，我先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究竟準備咗啲咩文件，咁我會覺得係負責任啲啦。咁所以咧，我呢一條片咧，我暫時就係未拍，係啦，未拍嘅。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啦，同埋祝福我，希望5月份嘅時候真係一切順順利利，同埋可以攞到 SPA Visa 啦。嚟個小總結係啦，咁如果真係各位你係娶咗一個外國人，你要去搞 SPA Visa，首先咧你就要有一個好好嘅心態，記得啦，未必一定係咁順利嘅，可能好似我咁嘅例子，可能係史上最黑仔搞 SPA Visa 嘅人㗎啦，我覺得。由12月去到4月呢一段期間，我不停跑咗唔同嘅 immigration， 收到唔同嘅資訊，做咗唔同嘅準備，填咗唔同嘅 form， 但係最後尾都係未能夠成功申請到嘅。咁但係可以點啊？沮喪咗、唔開心咗之後，都係要繼續前進㗎啦。咁所以冇辦法，呢個 SPA Visa 我勢在必得㗎啦。係啦，只可以咁樣同自己講，咁就令到大家咧就係振奮啲，係啦，因為呢個過程真係會好攰人。老實講，因為你走咗咁多唔同嘅部門之後，你以為自己萬無一失，點知去到其實唔同嘅官員咧會有唔同嘅演說嘅。我已經聽過好多唔同嘅例子，而 agent 亦都分享咗好多唔同嘅例子俾我㗎啦。佢喺我見官員嘅時候，其實已經打定強心針同我講，你就算即使準備晒好晒所有文件都好，都會有其他嘅問題咧，佢會有機會 reject 你嘅。冇話100% 寫包單，你準備咗呢啲文件佢就一定批俾你。咁所以一切咧都係
將你嘅命運咧掌握喺嗰位官員手上。咁我5月份見嘅官員咧，同我4月份見嘅官員咧，未必係同一個官員嚟嘅。咁所以咧，我到時候咧就希望我係所有嘢都萬無一失啦。咁我今次咧翻香港咧係咩原因咧？我係其中一個原因啦。我本身係已經 planning 我4月做好咗 SPA Visa 之後啦，我最多係等到5月6月，咁我個 SPA Visa 應該出嚟㗎啦。咁我到時就可以翻香港處理我嘅文件㗎啦。咁但係點知咧，我到依家都仲未成功申請到 SPA Visa 啦。咁所以有機會咧，我係5月啦，我要再見官員啦，再睇咩情況啦。批得個 Visa 嚟，可能已經係7、8月嘅事啦。咁但係咧，我香港真係有嘢急住處理，咁所以冇辦法，我聽日咧就會翻香港一轉㗎啦。咁喺翻香港呢段期間啦，除咗我去探親之外，做文件之外，我仲會做啲乜嘢咧？我係會拎埋我張香港結婚證書，睇下有啲乜嘢嘅地方可以俾我喺香港度做 CPC。因為我真係實在太驚佢一陣間下次見其他官員嘅時候，佢又 challenge 我張香港結婚證書，咁我就真係係啦，就真係GG 㗎啦，我哋叫做嚇。咁所以咧冇辦法啦，咁所以有見及此啦，我就係能夠做嘅一切啦，我已經係掌握喺手上，有嘅文件我已經係推晒俾佢啦。咁所以咧，奉勸大家做 SPA Visa 嘅時候咧，你一定要放好一個嘅平常心，一個好好嘅心態，做好晒你所有嘅準備之下，你都係要抱住一個平常心去面對呢一件事啦。同埋喺個過程之中，你要跑好多唔同嘅政府 department，有啲錢，我覺得。如果你嘅另一半，除非佢真係好 organize 啦，好識得去睇馬來文啦、英文好好啦等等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覺得你有時候揾人去代幫你填表啊，因為我知道檳城其實都仲有好多呢啲嘅 immigration 廳會有人幫你填表啦，都係好平嘅事，可能幾十蚊都有㗎啦。咁揾人填表啦，跟住去問人哋要準備啲咩內容啦，我覺得就算100幾200蚊啊，200-300蚊咧，其實我覺得係好抵俾嘅，因為佢真係免卻咗我好多嘅煩惱啦，同埋我有好多嘅唔同嘅焦慮。咁但係雖然我今次都未成功啦，咁但係我就同你講翻我今次嘅血淚史。咁希望大家咧就係喺申請 SPA Visa 嘅時候咧都順利利，就唔好似我咁樣咧就有好多問題發生啦，又或者係會咁多一啲嘅情況係好猛整啦，會令到你走嚟走去啊咁樣嘅情況。係啦，大致上係咁樣啦。咁我喺下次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去詳細傾每樣嘅文件點樣去準備，點樣去處理啦。我期間揾咗啲咩人去幫我手去做 booking 啦等等。咁我希望咧係喺搞呢一個 SPA Visa 嘅情況下啦，你哋全部人都順利利，條條大路就通羅馬，一條直路就已經去到盡㗎啦，就唔使好似我咁樣不停咁樣翻覆覆兜轉轉。跟住亦都係希望你哋遇到一個幸運嘅，即係好幸運地啦，就遇到一個好嘅官員啦，亦都係可以好順利咁樣去批到你嘅 SPA Visa。好啦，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嚟緊咧個 vlog 咧應該係翻香港拍俾大家睇㗎啦。咁好啦，翻香港見啦，拜拜。